好，大家早晨，歡迎收睇大師答問。首先有觀眾就批評啦，就係話啦，大師呢鑊講錯晒霍公子嘅冰雪經濟，人哋唔係講緊開滑雪場咁在地嘅經濟，而係利用科技、材料、科學等技術開發滑雪裝備，甚至創造品牌。因為霍公子提到現時喺外國入口或者暫時喺自家品牌嘅南海做唔做到可以觀察，咁就最少喺概念上同 present 上都係合情合理。第一就係我講錯咗係啱嘅，但喺概念上同 presentation 上面係唔係合情合理嘅？咁不如沙特阿拉伯做冰雪經濟一品，橫掂你都係做品牌啫，都係做裝備啫，啱唔啱啊？嗰樣嘢你自己你喺本土度冇個生存空間，你好難做到嘅，因為首先你就要賣俾本土嘅人先啊嘛，係嘛？咁你如果咁樣講，我幫人做啫，唔係自己用，係咪先啱唔啱啊？咁你所有嘅嘢即係等於你譬如話係一啲車。你會發現歐洲會做，日本做啲細車係好啲嘅，咁而係美國係做啲大車好啲，大卡車，因為佢有咗本土市場先嘛。所有嘅嘢都係本土市場開始先。即係話一句話啫，就係如果係咁，係咪沙地阿拉伯都係做咧？因為你冇咗本土市場嘅話，你冇咗自己嘅 trial， 你自己啲人亦都唔識，都係你唔能夠話唔係啊，香港都多人滑雪啦，咁你香港人滑雪多啲定係日本人滑雪多啲定係瑞士人滑雪多啲咧？你根本上冇咁嘅人口，你冇咁嘅嘢，你做唔到呢啲咁嘅產業嘅。即係呢樣嘢，呢個 presentation 係非常之唔合情，亦都唔合理嘅。咁跟住有觀眾就問啦，大師請問你認為有冇吹水成分呢？賣家係咪可以帶走晒1.2億不用負債呢？因為講緊100毛1.2億全買股份，100毛係做廣告啊！但係今時今日香港廣告業用冰河二字都不足以形容其冰河程度啊！咁啊，但係實際上呢，100毛嘅純利即係舊年就倒退70%啦。咁嘅情況之下，居然可以順利賣出，價錢係股價折讓40%。咁大師認為買家係咪有蠢貨呢？多謝。我諗首先就係你要知道咩叫學價先。如果你唔知道學價嘅話，你就唔知情講到唔可以明白嗰件事。因為上市地位係值錢噶嘛，其實就係咁咯，買學。咁至於佢成件事，佢100毛係做廣告嘅，咁冰河二字都不能形容其寒冰程度啦。咁嘅意思就即係話。但係問題就係100毛入邊應該佢集資啲錢仲未使晒嘅，佢應該好似係7000萬現金。咁所以唔係負債物，佢就係有現金嘅，因為佢做呢啲至少佢唔係一個資本密集嘅狀況咧，於是乎佢係唔係好使本噶嘛。咁所以係至於價錢係股價折讓40%嘅話係咁大家睇賣學唔係睇股價咯，就係咁簡單。好，咁跟住咧就有觀眾就話啦，建議亞洲電視可以將標題咧改做呢個美伊戰況 Day X。第一可以唔使諗標題啦，咁啊同埋咧話題集中就唔使撈埋啲港文或者係想即係知戰況嘅新觀眾，同埋引啲可以想知戰況嘅新觀眾群。嗰括弧可以參考軒仔上次爆 views 嗰條片，都係主題集中 update 得及時。咁啊，第二咧可以因應唔同情況，每日情況唔同作出分析同埋預測啦。其實你哋預測錯係正常嘅，因為戰況多變，但係每次預測都會令到觀眾提高一個新嘅角度，同埋去學習新嘅軍事、政治、歷史同埋地理知識。第三亦都最重要嘅就係軒仔楊閱讀咁多書，歷史係同埋軍事知識都係一個人才，但係喺香港呢個商業社會係冇乜用得着嘅地方，相關嘅職位亦都唔多。咁但係透過每日 update 戰況，結合自己讀過嘅書同埋軍事知識咧，真係可以對整個社會有正面幫助，亦都可以滿足到大眾對呢方面嘅需求。括弧依家最大需求缺口咧，就係關於影響全世界多方面嘅軍事戰況。佢報道軍事嘅人咧，都由新聞系嘅人寫嘅。讀金融咧，就係講金融就應該係金融專業嘅人寫啦。咁啊，所以咧一般嘅大眾只係睇到極度表面嘅消息。咁樣做可以令到你哋學過嘅嘢咧，轉化為對社會有正面嘅事情，可有好大嘅需求。咁如果逢係呢啲咁嘅嘢咧，會做到係好專業嘅話咧，就會變咗就會好辛苦，即係又會係俾成件事好大 burden。即係以前嘅時候咧，Gary 喺度嘅時候，我哋會做一啲專題啦。咁佢可以做一啲專題去做一啲 topic 或者戰事某一啲 topic 去做。但係如果而家去做淨係做呢樣嘢嘅話，相信又會係趕客咯。我哋都係用都係要做性價比最高，即係我哋自己嘅低成本，亦都係用到做到係希望能夠一個高效嘢啦。所以先至最初嘅時候變咗，我哋最初嘅時候唔會去做呢
我最冇諗過係做亞洲新聞係做新聞呢樣嘢嘅，但係因為唔做新聞呢樣嘢咧，其實咧就好多變咗好多嘢 restrict 咗做專題。咁而咧我而家叫阿軒仔去做翻專題嘅話，大家佢會想死咁滯，咁所以亦都唔存在呢個問題。亦都唔存在啲問題，咁大家都係將就下做事啦。如果大家即係好多人我哋個 view 數喺度上咗去嘅話，咁我哋收入多咗嘅時候，我先會諗其他嘅嘢。但係呢個機會冇講。上 view 數係啊，咁我哋都想你諗下，而家我哋連係專題我哋都唔做嘅話，咁所以係實際上係有一定嘅好大嘅困難嚇，除非你肯做咯嚇。嗰個狀況就係咁樣。OK，除非你肯做，如果唔係嘅話，我自己都唔係。咁能力去做到咁大嘅能力去做到呢啲嘢啦，因為本身好多都要開飯，都要好多揾食嘅嘢。咁就係至於係佢哋軒仔同楊宇咁呢個毫無疑問都係讀好多書嘅。好啦，係啦，就係咁樣咯。咁所以就係咁，大約係咁咯。我哋都好多嘢都係限米煮限飯咯。咁啊，跟住有觀眾就話啦，我留意到軒仔每次講清朝都係講大清，但係講其他朝代，例如明朝、宋朝、元朝咧，都冇加個大字。咁其實係咪滿人嚟嘅咧？咁啊，據我所知，我就應該唔係滿人嚟嘅。咁啊，講大清點解咧？因為咧，你如果睇過《走向共和》咧，咁你就會記得有個經典台詞，就係咩咧？喺共和之後咧，咁啊張勳復辟，即係張勳復辟。咁啊復辟嘅時候咧，咁曾經咧下邊有官員講過一句經典嘅台詞。百姓無不眷顧我大清，咁啊當然呢一句嘢咧就即係攞嚟氹僆仔嘅啫，即係氹阿溥儀嘅啫。咁啊結果咧佢個復辟咧復咗10幾日咧就收咗皮啦。咁但係呢件事成件事咧就即係好即係叫個諷刺效果拉滿啊。咁啊即係你睇講嘅時候幾咁正氣凜然啊，幾咁呢一個即係叫做光明正大啊。咁啊結果咧到最後咧原來咧就即係啲係被人背棄咁，所以叫大清咧係一個諷刺嚟嘅。咁啊，即係明朝、宋朝、元朝咁啊，仇口不算太多啦，咁啊，所以都唔需要諷刺佢啦。但係有陣時我講宋朝，我會講佢鐵血大宋噶嘛，即係咯，咁啊，即係呢一個都係有啲情況。咁但係總之就係即係目前就係咁樣。呢個咧喺大清、大元、大宋、大元咧，呢其實係一個冠詞，其實咧係古時嘅時候係從來都有嘅，好似英文嘅 the 字咁。OK， 即係話係好多時會有一個冠詞，唔會直接係直呼其名嘅。咁我如果你睇我嘅書咧，關於古時嘅書係有講到呢一樣嘢嘅。之後好似中文日文都有咩御乜啊、御三家啊，即係御字係咪即係相同呢啲咁嘅嘢嚟嘅？其實喺中國喺呢個世界古代嘅時候，從來都係有呢一個嘅文化習慣、文法嘅習慣。係啦。咁啊，今日咧暫時應該好多謝係咯，多謝大家佢咁多先。好，拜拜。